Hello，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嚟到睇一個咧200幾尺嘅一人單位啦。咁啊，一房嘅間隔嘅。咁個單位咧就位處於呢個九龍灣嘅德寶花園啦。咁德寶花園咧都係一座有翻咁上下歷史嘅屋苑嚟㗎啦。咁我哋一入門口啦，呢個位咧就佢個積就會比較奇怪少少。咁啊，因為以前啲建築係咁樣啦。咁呢度咧就留咗個空間咧，咩都唔做咁啊嗱。俾業主自己去到發揮啦。咁入到嚟呢邊咧，其實有好多嘅單位咧，以前嗰個年代啊，70、80年代起嘅樓咧，都係會有一個好似2 set 型咁樣嘅廳嘅，好似偉恆窗啊嗰啲咁樣，都係有呢個積啦。咁呢個咧，因為佢係一人住嘅，所以佢咧個廳嘅呢個部分咧，佢就唔係好似普通嘅單位咁樣，就要攞嚟做一個客廳或者係飯廳嘅用途。佢反而係做咗一個咧，好似書房嘅用途咁樣。因為咁啱呢邊咧，又係有個窗啦。咁佢平時日頭嘅時候咧，其實個窗外面咧都會有陽光打到入嚟。咁所以喺呢度做嘢咧，作為一個工作台咧，設計翻喺呢個位置咧，其實最合適不過㗎啦。咁呢邊咧，我哋就會做咗一組嘅組合櫃啦。咁呢個組合櫃咧，就不能夠話做太過深嘅。咁啊，呢個係正常嘅使用嘅嗰個深度啦，係啊。咁啊，配合埋張台嘅話，其實咧就唔會話太過壓迫。咁啊，個組合櫃個邊緣咧，個角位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圓角位啦。咁啊，圓角位望落去咧，亦都係可以咧增加翻嗰個空間感啦，唔使話有個角咁樣啦。咁同時間呢度咧，我哋做咗個好似獅子櫃咁嘅中空位置咧，等佢喺個門口望入嚟咧，成個廳啊唔會話太過逼傑。咁啊，起碼有翻個位咧可以闊啲，個透視感會夠啲，係啦。咁啊，顏色方面咧，其實我哋由呢個廳嘅櫃啊、台啊，甚至門啊，到房裡面嘅床啊、櫃啊嗰啲咧，我哋都係用咗咧呢個灰色同埋呢個木紋嘅配搭嘅，咁係會做到個一體化嘅效果啦。甚至乎我哋嘅大門啦，其實都係嘅。我哋全屋嘅門啊，都係木紋，跟住咧再加埋呢個咧，我哋做櫃用嘅呢隻灰色咧，就作為點綴，咁就全屋嘅色通咧都係一致，好配合嘅。咁啊嚟到呢邊啦，呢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啦。咁啊洗手間咧，我哋會做咗一個PD 門啦，一個趟接門啦。咁都係見到咧 PD 門嗰個色通咧，都係同我哋啲櫃一樣，都係用咗呢隻灰色嘅。咁啊上下會做咗個磨砂玻璃啦，增加翻個透光度入個廳嗰度啦。咁入到嚟洗手間咧，我哋會做一個咧訂製一個一體化嘅洗手盤。因為一體化嘅洗手盤咧，佢嗰個好處咧就係咧，你可以即係就翻一啲比較窄嘅 size 去做啦，係啊，咁啊唔使話做到個盤好大啊，可以 fit 翻呢度嘅。咁呢度咧上面又有個鏡櫃啦，呢邊就係個熱水爐啦。咁個熱水爐咧，如果你係用石油氣、煤氣嘅話咧，就係緊焗嚟嘅，因為個煤氣喉佢係煤氣爐咧，佢有個出風位啊。咁啊大廈結構咧就定咗嘅。咁如果有啲朋友話我都係呢個積，有冇得擺第二度伸長翻個鏡櫃咧？係可以，不過你可能要選用一啲咧電熱水爐啦。咁呢邊咧就係個淋浴區啦。淋浴區我哋做咗一塊浴屏俾佢啦，入面有個企缸咁啦。咁啊入邊都夠闊嘅，去到淋浴嘅。咁啊到出翻嚟呢邊啦。其實我頭頂呢個位置咧，就本身係嗰一個走廊位啦。咁啊上面乜都冇。咁我利用埋呢個空間咧，做咗一個吊櫃啦。咁啊呢個櫃咧，咁啊可以擺一啲咧唔常用嘅，可能換季嘅被鋪啊，或者一啲冬天、夏天嘅衣服啊咁樣咧，咁啊幾好嘅。咁唔好浪費啊嘛。咁呢邊咧就係廚房啦。廚房咧其實同洗手間一樣，我哋都係做咗一個 PD 門、趟接門，係啦。咁只不過咧，廚房係因為呢度咧有個窗，咁佢透到光入去個廳，其實係幾好嘅。所以我哋咧廚房都係做翻個咧透明嘅玻璃，因為大多數嘅人咧都廚房啊唔需要話好似洗手間咁樣要有個好私隱嘅空間㗎嘛，咁所以做翻個透光嘅玻璃咧係最好㗎啦。咁入到嚟呢邊咧，其實個廚房位咧因為一人單位啊嘛，而且咧戶主係唔常煮嘢食，係淨係可能會淥下麵啊、叮下食物啊咁樣，所以佢亦都唔需要話有
煤氣爐啊、燃氣嘅爐頭啊咁樣。如果將來要嘅話，佢可能淨係會加設一個咧電磁爐仔咁就 OK 啦。咁所以咧，連抽油煙機咧佢都唔需要嘅。咁我哋將呢張台櫥櫃台啦，就做平啦，等佢可以咧處理一啲買翻嚟嘅外賣啊，或者叫翻嚟嘅外賣啊，擺下微波爐啊，叮下嘢食咁樣啦，可能會擺部咖啡機咁樣啦。咁好似一個平時我哋咧翻工喺公司一個 pantry 位咁樣處理即熱食物咁樣啦。咁下邊咧就預留咗位俾佢咧去擺一啲嗰啲消毒櫃啊、洗衣機啊咁樣啦。咁呢邊又有個星盤啦。係啦，大致上就係咁樣啦。上面亦都係有一排櫃咧，擺一啲唔係好常用嘅物品咯。係啦，咁呢邊咧過嚟就係佢嘅睡房啦。咁睡房咧，我哋就有3樣嘢整咗嘅。一個咧就係床啦，入嚟已經見到啦。咁側邊呢度咧就係佢嘅衣櫃啦。咁同埋咧會有一張細張嘅，可能擺下啲化妝品嘅化妝台啦。咁先講個床啦。個床咧，我哋就緊貼呢個窗台嚇，緊貼個窗台。咁呢度咧就做咗3個櫃筒咧，就係拉出嚟嘅。咁埋邊呢度咧就做咗2個咧，就揭蓋式嘅儲存空間啦。咁呢個儲存空間咧就可以擺到一啲細個嘅篋啦，擺到被啊嗰啲都 OK 嘅。咁我哋個門鉸方面啦，亦都係加咗個安全裝置啦，佢唔會話咧一拍就拍落嚟。就會夾到手嚇，佢而家個速度好慢㗎。我哋就算咧擺隻手喺度咧，唔覺意咁佢落到嚟咧，其實都唔會話拍落隻手嗰度，咁係好安全嘅一個設計嚟嘅嚇。咁佢自己慢慢閂埋。咁呢邊咧就係個衣櫃啦。咁衣櫃咧同個台嘅結合咧，我哋就會利用咗呢個錯開嘅空間啦，將個台面咧伸入到去個櫃嘅某一個位置呢度，入面做翻盞燈，咁令到佢一個透視嘅效果，望落去咧就有設計嘅感覺，唔使話咁沉悶啦。亦都可以咧擺下啲少少嘅雜物入去入面。咁呢度咧衣櫃咧就係掛衫啦，咁上面就係擺下啲唔常用嘅嘢啦，係啦。咁呢度咧就係咁樣打開嘅道門。咁呢一 part 咧之所以唔可以打開咧，就因為佢要擺床褥㗎嘛。擺完床褥啊嗰啲都有個高度㗎嘛，係啊，咁所以唔妨礙佢個床同埋個櫃嘅使用嘅。好，咁我哋嚟講下個地板啦，因為呢個單位咧佢係1人單位，咁佢亦都係咧唔常喺屋企食嘢啊嗰啲，咁所以咧個客廳或者係飯廳咧成個廳位啦，連埋個房間啦，佢係想用地板，咁我哋亦都係咧幫佢選購咗呢隻咧橡木嘅木地板啦。咁佢橡木咧會有個好處啊，呢隻係因為佢係真木皮嚟嘅個面頭嗰層，咁所以佢咧摸落去嘅手感咧就係即係真正嘅木啦，咁唔會話咁膠啦。咁比起咧有啲話好平嘅比較平嘅價錢嘅嗰啲石塑地板嚟講咧，佢個真實感覺咧會高好多嘅。咁望落去亦都係舒服。你配翻嗰個傢俬啊、嗰啲櫃啊、台啊、門啊咁樣咧，每個感覺都係有木紋一體化，比較舒服啦。咁同埋咧做木地板嘅工藝咧，其實我哋亦都係好嚴謹嘅。咁除咗要先擋平晒個地台之外啦，我哋又會鋪層咧防濕氣嘅物料啦，跟住再鋪一塊咧真實嘅木板喺度咧，跟住再將嗰個木地板咧釘上去嗰個木板嗰度啦。咁所以咧行落去嘅感覺咧就好平整，係實的嘅，唔會話有啲位咧你可以行到有嗰啲波浪位，感覺到個腳底咧係有凹凸位啊，絕對唔會有嘅。咁我哋今日咧就參觀咗呢個咧1人嘅單位啦。咁個面積咧雖然唔係話好大，200零尺，咁但係咧要設計上嚟嘅時候咧，都可以設計得好骨子，即係符合到一個人用，亦都非常之鬆動嘅啲空間。咁如果大家對呢個住宅啊、裝修啊個設計上面咧，我有啲咩概念啊，你諗唔到啊，冇想法啊，咁而你又需要裝修嘅話咧，你可以 WhatsApp 我哋，咁等我哋咧可以到你嘅現場嗰度去到睇下你個單位啦，分析下你個則啦，咁睇下可以點樣作一個咧設計方案出嚟啦。咁大家可以 WhatsApp 93483961，咁我哋今日咧嘅時間就差唔多啦，拜拜。